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OOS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，希望你哋可以撳個訂閱掣，俾我哋多啲支持啊！連續食咗幾餐越南菜之後，我哋今次就決定轉下口味，試下韓國菜。我哋喺 Google 揾到 Point Cook 有一間評分高達4.8分嘅韓國餐廳。最初睇相嗰陣，見到佢哋嘅 bibimbap 用膠碗裝住，而唔係一般嘅韓國餐廳常見嘅石鍋。第一印象真係覺得好似唔係好正宗咁。佢仲要冇拉麵嘅選擇，所以都有少少猶豫。不過同屋企人商量過之後，就覺得反正難得有間咁高評分嘅餐廳，就算真係服都一時無妨，所以最後都決定親身去試下。間餐廳係位於一棟有幾間餐廳嘅商業樓宇入面，附近又有停車場可以泊車，所以過去其實都幾方便。餐廳門口有一個雪糕櫃，如果食完飯想食甜品嘅話，可以直接喺呢度買埋。啲雪糕價錢唔貴，3球都只係8個半。廚房係開放式嘅，水、餐具同埋汽水全部都係自助，客人可以自己拎。入邊全部都係高台同埋冇 pan 嘅高凳，所以坐落相對冇咁舒服。呢個可以話係成間餐廳比較美中不足嘅地方。餐牌上面嘅選擇唔算特別多，但係價錢呢就相對親民，大概由16蚊至20幾蚊不等。我哋3個今次就叫咗甜辣醬冇骨炸雞、醬燒豬肉飯、蛋黃醬炸雞飯同埋辣炒豬肉拌飯。每一份嘅份量都幾大，佢仲有免費前菜，就係每人一碟泡菜同埋一碟醃蘿蔔啦。未食之前已經開始擔心我哋3個人會唔會食得晒。食評方面，首先講下甜辣冇骨炸雞，呢個真係成餐最有驚喜嘅其中一款食物。炸雞外皮炸得非常之薄身，而且又香又脆，唔係嗰種厚厚粉漿嘅炸雞。入面嘅雞肉亦都非常之嫩滑，食落完全唔會乾，亦都冇乜雪雞味。我哋另外柯打甜辣醬係另外加上嘅，所以炸雞本身可以唔點醬又得，點醬都可以。點知淨係食原味炸雞都覺得好好味。雞肉本身已經有一定嘅味道，所以其實唔點個醬完全 OK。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，再點埋個甜辣醬，甜甜辣辣更加惹味。我屋企人叫咗辣炒豬肉拌飯，雖然唔係用傳統石鍋裝住，而係用普通膠碗，但食落味道其實比我哋原本想象中嘅好好多。豬肉都算入味，配埋韓式辣醬、蔬菜同埋飯一齊攪勻之後，甜辣味幾開胃。雖然冇石鍋嗰種飯底焦香同埋脆脆嘅飯焦，但係整體味道都算平衡，辣度亦都唔會去到好誇張。如果純粹以味道嚟講，我哋覺得完全係超出我哋嘅預期。不過如果你係追求傳統韓式石鍋 bibimbap 嗰種感覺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失望。跟住就係我細妹叫嘅醬燒豬肉飯，豬肉醃得幾入味，肉質亦都唔會太硬，而且完全冇騷味。不過因為我細妹本身唔係特別中意食豬肉，所以都冇特別覺得好驚艷，只可以話味道幾穩陣。個飯就比較特別，拌飯嗰陣我細妹第一下仲以為啲飯係凍嘅，因為冇咩煙出，但係食落其實係暖暖地。可能因為我細妹自己本身比較中意食熱飯，所以覺得溫度未夠熱。入面仲有一條炸紫菜卷，包住嘅主要係粉絲，不過紫菜本身略嫌鹹咗少少，而入面嘅粉絲味道又比較淡，所以食埋一齊覺得味道唔係好協調。反而旁邊嘅炸餃子就好食啲，因為入面除咗粉絲之外，仲有豬肉餡，味道相對更加豐富。至於炒粉絲就真係幾好食，係好典型韓國嗰種韓式粉絲，口感同埋味道都幾適中。我哋諗住下次再嚟嘅話會叫成碟嚟食。而我叫嗰個蛋黃醬炸雞飯就係將炸雞配上白飯同埋蛋黃醬，雞肉本身都保持到炸雞嘅香脆口感，不過因為加咗蛋黃醬之後，整體味道會濃郁啲同埋 creamy 少少。相比起甜辣炸雞，我自己比較中意配蛋黃醬呢個食法多啲。呢個飯同樣配有韓式炒粉絲、炸紫菜卷同埋餃子，睇落份量好似唔係好多，但係食完之後都真係幾飽肚喎。總括嚟講，今次呢間韓國餐廳可以話係有驚喜。原本見到 bibimbap 用膠碗，加上餐廳嘅裝修同埋座位都比較簡單，我哋一開始其實冇抱太大期望，但係食完之後發現食物質素比想象中好，尤其係冇骨炸雞同埋個炒粉絲真係值得推薦啊！再加上大部分主食份量正常，
3個人叫4個食物已經食到非常之飽，而人均消費大約20蚊左右，性價比算係唔錯。我哋最後連埋泡菜全部清晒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餐廳隔籬嗰個公園入邊嘅湖嗰度行咗一圈，嗰度嘅環境好舒服。不過嗰日天氣太好啦，完全冇雲，係曬咗啲咯。如果你住 Point Cook 附近，又想食下價錢唔太貴、份量足又幾好味嘅韓國菜，我覺得呢間係值得一試嘅。大家又有冇食過好味嘅韓國餐廳想推薦俾我哋呢？歡迎喺留言欄話俾我哋知啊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條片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